陣 OOTD。OOTD 係啊，睇咁靚，幾靚 ，nice。我哋而家去影寫真，拉埋呢度人。係。啱啱我成部相機跌咗落地下，啱啱差啲俾車撞死 ，Kiana 目睹住呢個。我拉翻佢翻嚟嘅。喂，差啲撞死佢。邊有人直接喺我隔離衝過去架車？係咯，仲要開勁快咯，佢唔係開得慢嗰種。佢冇諗住剎車咯，好似。佢就哇咁樣跟住我先，我死咗佢係咪要賠錢？你唔會咁容易死嘅 ，OK。你最多係唔知啊，擦傷咯。好快，多謝。我哋到啦，呢個寫真心來8點鐘，我就喺度等佢化妝，大概就係咁樣間店。化妝，着埋呢件衫，紅色真係幾襯我咯。我可以播 Taylor Swift， 即係我 po IG 嘅話就加埋 Taylor Swift 嗰首 Red。哇！佢呢個耳夾唔痛嘅，仲有係很好啊！呢兩個盛裝打扮嘅人類。喂，我係呢個笑咗。啱啱 Stephanie 咧就喺入邊咧影咗成1個鐘度啦，之後就出面等咗半個鐘，因為呢個就係佢嘅場景啦。哇！好反光，好白啊！哇！兩個白色人，我呢對鞋真係好舒服啊！覺得我嗰對係一樣嘅咯，一樣款嘅係白色咯，但係我嗰對係唔啱着嘅，太大。身真好似伴娘裝。啱啊！呢個就係我要拍嘅景啦，紅色氣球，同埋係我哋呢就係呢個景啦。即係想講後面嗰個景係張國榮啊，呢係另一個拍攝嘅場地。啱啱就影完啦喺度，你睇下成個地下，全部都係我拍。啱啱嗰個姐姐話，佢覺得呢套衫好啱我。而家 Stephanie 加緊相，撳，哇！見撳。真係幾好睇喎！你嗰啲。多謝。咁呢啲就係我揀咗嘅相啦，有30張。呢啲就係我會徵收嘅相。呢個啦。咁之後唔徵收就係呢啲。我想講呢度啲服務都真係幾好，幫我哋燒埋，幫我剪埋，很好。我哋食完韓國火鍋，做乜嘢啊？呢個人做乜鬼？去搭 lift 喎！因為好多時候都好要，咁我冇理由吉車。